個係路虎攬勝天窗漏水，就係因為呢粒水管接頭，佢係鐵嘅，生鏽導致咗佢斷咗漏水啦。呢個都係佢嘅通病嚟嘅。你冇睇呢粒細細嘅接頭啊，操作起身係好複雜繁瑣噶。塞晒。如果你去某 4S 店整嘅話呢，佢肯定叫你成個總成換晒佢嘅，要萬幾蚊噶。而家呢，我哋同車主揾到一個改良版嘅，嗱呢個係銅嘅，咁又可以幫車主慳返成5位數字啦。裝好咗之後呢，仲要攞個後箍箍實佢噶，咁樣先唔會有再甩嘅風險噶。搞掂。而家試水啊。平時洗車或者落雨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注意呢啲地方，呢個地方啦嚇，睇有冇漏水啊或者水漬。如果唔注意嘅話咧，導致咗啲水流到落地板嘅電腦或者插頭腐蝕咗咧，咁啊損失就大啦。如果你台車都行咗有10萬公里，都想睇下天窗有冇異常嘅話咧，可以過嚟我哋中山寶德㗎，我哋免費為你檢查。記得關注我哋中山寶德哦。